個餐咧都係200幾蚊，咁裏邊包條魚啦，咁仲有啲火鍋料咁樣嘅。咁呢間嘢咧食嗰啲魚咧其實都幾好食，但係咧你嗰陣食咧就比較有少少腥，同埋有啲泥氣味嘅。咁啊，佢仲有其他嘢嘅，咁啊，但係我哋個餐咧就有呢個牛肉丸啊、牛肉啊，咁啊都比較豐富。如果你比起單叫嚟講咧，就單叫咧就可以揀翻你自己中意食嘅嘢，但係價錢就冇咁抵嘅。不過你可以喺大眾點評咧嗰度有嗰啲代用券啊，咁就100蚊嘅代用券都係買74蚊嘅啫，咁就都幾抵嘅。咁啊可以去試下。咁整體嚟講呢，佢啲質素都唔差。但係呢，就係真係如果唔係佢嗰個有少少腥味影響嘅話呢，其實就幾好嘅。咁如果想解決呢個方法呢，其實頭先喺嗰個火鍋料嗰度呢，就有呢個胡椒粉啊。咁胡椒粉可以去到啲腥味嘅，大家不妨試試啦。